我想嚇死人咩？我唔去，一樣有第二個去嘅啫。知道你話點咪就點，我乞人憎。麥當娜好似你咁嗌我8次我都冇應承啦，何況你麥當雄啫啩？麥當娜咁你當係俾下面唔使我去啦？唔得，一定要你去，你真係打橫嚟啫！打橫嚟就我花朵，你唔知咩？又似你做人處世咪話欺人太甚好喎。嗱，我本身係富學雙形拳冠軍，鬼仔無影手啊，九陰白骨腳啊，而有幾廿年造詣。好話唔好聽，我讓你雙手雙腳，淨係搵條脷都發得死你噃。你係咪一定要我去先？不過你係要我去，必定有你嘅原因嘅。啊，我諗下諗下，都好尊重你嘅決定，好吧？好，其實我好中意鬼頭仔呢個名嘅。係你講嘅咋，唔係我屈你啊！你傻啊！你大家自己人，你講嘅嘢，你真係係咪唔當係 friend 先？